今日我哋會開始新系列紀錄嘅日子，我哋去咗金方泰國美食，見有神秘嘉賓登場，有彈珠機，我哋去咗彈珠，咁最後仲有雪糕食，我哋冇拍到，但係有咩係自己留意啦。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就會開始呢個新系列一日嘅紀錄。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出去食個早餐先，咁我哋陣間就要去拍片嘅。咁我哋陣間見。好，咁我哋而家就已經落咗車啦。咁我哋而家就行去食早餐先。因為話今朝好早，我哋成好多人，好多起身啦。今日好肚餓，今日未食早餐，水都未飲一啖，好肚餓而家。咁我哋而家就去咗前面食個早餐先。之前呢個油桶係可樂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上我 Facebook 買。跟住呢度有夾公仔嘅，不過我係唔食嘅，因為我驚伏。同埋呢度有榴蓮 B 哥，6分，我記，我笑，快樂花市。我有啲懷疑佢嗰杯超長鴨屎香檸檬茶會有啲伏。而我本人係好中意飲鴨屎香，燒賣和頭啊、麥哥啊，同埋真鮮啊，呢間都比較懷舊嘅冰室、茶冰室，用嗰啲車仔麵啊、刀削麵。好，咁我哋今日就係食呢，而家早餐就係食呢間啦，金方泰國美食。如果大家想知係咩味，自己嚟食啦，我就唔詳細講解啦。我哋觀眾見唔見到前面呢間嘢啊？呢間係食甜品嘅，不過裝修緊。咁我哋而家都食完嘢先翻嚟啦。咁呢度好多人食豆腐花嘅，不過我就唔食嗰啲，好多人都好中意食呢間豆腐花。咁呢度就係唔記得咗，萬波就開咗啦，燒賣和頭都開緊。而家呢一間金方泰國美食就轉咗做午市啦，大家要留意11點半就會轉午市噶啦。佢比平時市面嘅鋪頭遲半個鐘轉午市嘅。跟住係呢間喺深水埗定唔記得長沙灣好興嘅甜西施研究所都喺荃灣開咗啦，睇下。我記得呢度唔知有間幾好飲嘅抹茶嘅，下次揾到嘅話就拍俾大家睇下啦。好，咁我哋而家翻返去架車度先，我哋陣間做好晒所有嘢。同埋今日有2位神秘嘉賓嘅，咁係邊2位咧？繼續睇落去嚟嘅。好，咁我哋而家呢個地方就喺邊度咧？就係新蒲崗。咁我哋就要去釣蝦。咁大家想睇嘅話就睇下一條片，或者睇下早上嗰 part 我剪唔剪得切片啦。剪得切片就得嘅。好，咁我哋已經同神秘嘉賓見咗面啦。咁佢哋就係 Camilla 同 Ash 啦。Hello。好，我哋而家就食完夜晚嗰餐啦，佢哋仲喺度。咁我哋而家就食緊粒粒雪糕。我之後都會食，可能會食燒嘢嘅。去嘅話我會再去彈珠啊，可能會去彈珠。會去嘅話我會拍俾大家睇。我哋而家真係彈珠啦，真係彈珠啦。咁我哋彈珠機嘅玩法就唔講啦，因為有食雪糕玩唔到嘅，所以你哋想知自己嚟玩啦。好，跟住係因為就係時間關係，冇食到宵夜嘅，冇買到嘢嘅，咁我哋就喺呢度完結咗佢啦。好，咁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記得 subscribe 撳呢度。我哋下一條片會再去拍唔同嘅一日紀錄。拜拜！跌落地有冇諗過要爬翻起？覺得離體，其實你係垃圾喺水中掙扎，要脫離水底。
跟住鏡頭用唔同角度去感受呢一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同埋話俾你個 friend 聽，仲有訂閱呢個 YouTube channel喎。